又嚟到我哋預約空間嘅裝修知識，我係 Jack。今日我哋講咩啊？金泉銀廁，你會見到其實我哋廁所有時候嘅造價，大家會覺得好似好貴咁啊！關於廁所嘅所有東西，點解會咁樣呢？因為其實好多廁所，你想要打造一個舒適空間，佢相應就有佢唔同嘅產品，包括我哋喺一啲石材嘅使用啦，包括我哋喺洗手盤嘅使用上面，我哋可能都會有自己少少嘅要求。慢慢你要求上去，預算上面就會增加啦。應該要去點樣決定我哋嘅廁所嘅造價嘅時候呢？首先我哋要去睇嘅，我哋嘅需求有啲咩地方我哋可以被精簡嘅，有啲咩地方我哋應該係最在意嘅，我哋應該要投預算嘅。咁將呢件事話俾設計師聽，等佢哋可以俾翻適合嘅建議你。我哋嘅預約空間，如果想知道有更多裝修嘅知識，歡迎隨時關注我哋。想喺新年住新屋，諗下親戚朋友嚟拜年都開心啊！而家就開始預約設計，保證年前完工，旺季裝修早籌謀，細節落實唔使愁。快啲inbox我哋，免費量車啦！